呢個咪胡有潤，點解突然之間咁索嘅？你喺度做咩啊？快返嚟做嘢啊！成班演員等住試鏡啊！同我玩嘢，罷非我認得你。食多幾年嘢做先啦。咁可以開始噶咯喎！第一個試鏡演員係賣魚佬。賣魚佬？你個名就叫賣魚佬啊？係啊，老師，我叫賣魚，啲朋友叫我賣魚佬。導演，我係賣魚嘅，喺市場賣咗10幾年魚，睇過魚嘅掙扎，睇過佢哋搏晒命要衝出魚塘嘅樣。雖然魚嘅歸宿唔一定係佢哋想要嘅，我好清楚，只要心中有夢，就有世界。呢個就係我養嘅魚。我了解魚，所以我覺得我非常之適合美人魚男主角。得啦，做一個演員一定要收放自如。啱先俾條魚我嘅時候，我覺得你左眼大咗少少。點解嘅？可能呢啲就係戲。唔好意思，導演，尋晚睇短視頻睇多咗，所以個眼有啲唔舒服。我頂你個肺咩？你得返介紹賣魚啦。可能呢啲就係戲。唔好意思，導演，尋晚睇短視頻睇多咗，所以個眼有啲唔舒服。我頂你個肺咩？你得返介紹賣魚啦。導演，俾機會我啦，我好想將條鰲魚養出嚟，見到陽光嘅感覺。馬道，你睇下佢死魚眼，而家有返啲活力咯。個片酬200蚊，價低又係優勢嚟嘅，但係之後又要揾演員老師教，成本會超㗎喎。有咪點睇？我覺得問題唔大咯，到時咪攞翻個虛擬場景嚟露翻個頭出嚟得啦。我覺得可以喎。我頂你個肺咩？我要成個人啊，得個頭有柒用咩？P 菜得啦。馬道，我覺得可以做備選喎，不過要同佢洗下個腦咯。要話俾你聽，賣魚又好，做戲又好，係認真嘅，做乜都得啦。掂，眼神係唔會呃人嘅。啱先我見到佢對死魚，見到佢對眼咧都有啲戲嘅。登記，下一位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美人鰲魚嘅拍攝基地，又平又大，揾到呢度已經用晒成世人嘅運氣啦。就呢度。場主唔收我哋錢，仲想點啊？我哋係拍一條嬌滴滴嘅美人鰲魚啊！你睇呢個死樣，養塘虱啊！馬大導演，睇餸食飯啦，預算執得咁多。成日掛住食超餐，你會死嘅嘛？你你哋兩個咪成日狗咬狗骨啦！呢度環境差就差咗啲，但而家場次咁嘅誠意贊助俾我哋劇組用喎，執佢就係啦。有把吉他喺度。馬導，點？咪玩啦！演員又未有，劇本又未改好，乜都冇，點玩啊？有音樂就有夢想，有夢想就有世界。雖然呢度係一個爛工場，但我哋一樣可以。將個爛工場咁星光大道。三位老細唱完歌仔未啫？我覺得呢個美人鰲魚嘅劇本啊，張力唔夠咯，要改啊！咁啊，男主角對住魚缸嗰場戲啊，應該係大力咁嗌出嚟，然之後一嘢咁抌爆個魚缸去。哇！啲觀眾就中意睇呢味嘢啊！我係專業編劇嚟㗎，你講嗰啲內涵數據睇唔到咯，市場需要啲乜嘢？你個字樣搜集咁 Q 文藝，揾鬼睇啊！有邊？我覺得小凡講得啱喎，藝術我明啊，藝術可以當飯食咩？嗱，我講過啦，啱先呢度有空間就有戲。我覺得呢個女仔佢知道我哋想要乜嘢。哇！條片嗰個火屎喎，靚女嚟㗎喎。
今日幫我刮佢出嚟。老細，你哋而家睇樣定係拍片啊？吓，隨便應你唱首口水歌就要生要死咁喎，我捱更抵夜寫份劇本出嚟，喂都比唔過個靚妹攞部手機亂咁揈，拍啲乜爛鬼鏡頭，發花痴！工都未開，自己有先炒大鑊，你兩條友食熟啲得唔得？嗱，從依家開始喺部劇出嚟之前，邊個都唔使旨意走。小凡，你要走咩？喂，我係編劇嚟㗎，係呢個唔係呢個劇組嘅靈魂嚟㗎嘛，我走咗，你哋屎都冇得食啊！無啦啦食屎做咩啫？老陳，你再唔出糧，我撇㗎啦。發咗信息俾佢咁多日，點解仲未覆我嘅？係咪玩嘢啊？唔通真係太監騎皇帝？咩意思啊？冇嚟癮咯。淡定啲啦，知音係需要耐性㗎。佢已經睇到我哋作品嘅靈魂所在，走得去邊係咪？知音喎，靈魂喎，識彈嗰幾首爛歌啊！真係以為啲妹妹仔全部都慢鬆鬆咁捉埋嚟咩？音樂都係表現嘅一種。有邊哥佢導演嚟㗎，感情豐富啲好正常啫。哇！睇佢哋嘅死樣啊，仲開心過娶老婆啊！佢嗰陣係幾開心㗎，不過咩啊？你講清楚啦！借把鏡嚟啊！啊！攞塊鏡嚟做咩？自己睇下。咪幾靚？覆啦，佢覆我啦，佢話10分鐘之後到。各位老師好啊，我係小魚啊。哦，你就個偷拍我哋嗰個靚妹啊？坐低先啦。各位老師，我好中意你哋首歌啊，好有嗰種喺廢墟入邊做夢嘅感覺，所以好想嚟識下你哋，多多指教。我覺得你眼光呢，好具備發現真理嘅潛質，就好似你嘅人一樣，咁有靈氣，咁有。小魚姐姐，除咗唱歌得之外，我哋個劇本都好得嘅，不如我哋傾下點合作啦，出錢出力出資源都得嘅。阿馬豆，劇本改好啦，自己睇啦。咁我死做咩？幾好啊！阿小魚同學啊，呢位呢，就我哋編劇小凡啊，佢改咗劇本，我睇過冇乜問題，想俾你睇睇，指導下。小凡老師啊，我覺得你嘅文筆同結構都好好啊，但係咧爭咗啲啲鬆弛感咯。係咯，就少咗呢樣嘢。大佬啊，戲劇要嘅係衝突感啊！你嗰啲咩鬆弛感咩意思啊？談片啊？定係你覺得我寫出嚟嘅劇本咧，啲觀眾會唔埋單啊？係嘛？小凡老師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咩意思啊？你同我講清楚好喎。少咗啲啲網感嘅元素喺入邊咯。咩叫網感元素啊？我係專業編劇嚟㗎，你講嗰啲嘢得啲咩短視頻啊、小劇情先有喎。咁依家啲觀眾中意睇啊嘛，我覺得冇問題㗎。即係點啊？阿馬道，你而家揾個外行嚟 judge 我嘅專業啊？定係你對人哋小魚姐姐有啲咩諗法啊？你亂噏啲乜嘢啊？而家係我覺得你覺得我唔掂啊！如果係咁，咁我走咯。即係點啊？阿馬道，你而家揾個外行嚟 judge 我嘅專業啊？定係你對人哋小魚姐姐有啲咩諗法啊？你亂噏啲乜嘢啊？而家係我覺得你覺得我唔掂啊！如果係咁，咁我走咯。今次大鑊啦，連個編劇都走埋。一出場就使埋啲咩陰招，我唔阻住你發姣發到冧班友啊！各位老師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會搞成咁㗎。講唔好意思有咩用啫？你當晒翻掂個劇本去啦。編劇啊，我未做過喎，未試過有完整一次做過喎。我仲以為你會帶啲咩俾我添。不過我可以試下嘅，唔收錢咯。不過你確定要咁做？我同意啊。馬道，你點睇？陳，你點睇？事到如今有咩點啊？馬死落地行咯。好，小魚，歡迎加入我哋鰲魚劇組。呢位呢，
就我哋劇組嘅精神支柱陳有才。以後有啲咩唔明，直接揾佢。免費零成本，呢個方案唔錯啊，我同意。你班友仔連埋條死魚精逼走我係咪？好啊，你做初一，我做15咯，唔好後悔，睇住你啊！喂，你度啊？係啊，係我啊，小凡啊，我手上咧有美人鰲魚個全本咯。你要寫啲文字出嚟，詳細啲先得㗎。如果唔係，情緒拉滿係咩意思咧？啲演員唔知你想拉咩㗎喎。關係呢個劇本拍出嚟都冇人睇嘅話，咁真係可以去食屎啦！多位老師啊，呢個係我喺老闆嘅指導之下咧新改嘅劇本。喂，掂水喎！喂，等等先，嗰個男主角掟電腦嗰一下，唔係真掟啊！攞啲報紙包住佢，係咁意抌兩下係啦。用廉價表達方式反而更加有筆舌感。OK，我改。你呢個既充滿科技感，又有家徒四壁嘅七足屋，點搞啊？搭實景好嘥錢㗎喎。唔使嘈啦，按慳錢嘅方案嚟，我哋搞掂設備嗰壇嘢先。誒，張總，我哋嘅批設備咧？唔好意思喎，你要嗰批 F-6俾澳洲嘅大劇組包晒啦喎，剩翻啲6400，你啱唔啱啊？或者睇睇咯。邊個澳洲劇組啊？咪嗰個傲氣嬌妻傾城之戀嗰個大劇組咯。有幾大啊？大得過我哋？咁大咯。喂，張總，你玩嘢啊？我一早同你 book 好晒㗎，你而家送我包翻晒俾人，依家俾啲老爺機我點拍啊？我正式劇組嚟㗎，你我拍活動啊？係咁㗎啦，胡總，行規嚟㗎嘛，大客優先，係咪？或者你交到30%嘅預算，幫人幫你調貨咯。我頂你個肺啊！打實你啦嗱！唔過啊，人哋嘅地頭。設備入股，咁即係免費？設備搞掂，演員搞掂，工作人員都搞掂。第日揾埋啲演員過嚟試鏡就可以開拍啦。我覺得你個個都好有毅力啊！我信你哋，加油！好啊，我哋鰲魚劇組行到今時今日，你知唔知靠乜嘢？就係我哋心中嗰一把火同埋信念。人生唔知仲有幾個10年，要實現夢想只有一條路，就係撐到底，係嘛？撐到底，廢柴亦有功。呢新編劇有啲料喎。哼，咪就係識埋啲旁門左道，氹到班麻甩佬氹氹轉啫嘛。咁你又識唔識啊？哎呀，你度你咩意思先？字面意思咯。你第一日隨路啊？哎呀，我哋講翻啲正經嘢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正經啲先。呢新編劇有啲料喎。哼，咪就係識埋啲旁門左道，氹到班麻甩佬氹氹轉啫嘛。咁你又識唔識啊？哎呀，你度你咩意思先？字面意思咯。你第一日隨路啊？哎呀，我哋講翻啲正經嘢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正經啲先。嗱，我唔單止可以將佢哋原本嘅劇本俾你，連佢哋實時更新嘅劇本同拍攝計劃預算我都可以俾埋你嘅噃。條件？第一，我要你哋劇組嘅編劇顧問嘅 title 同埋定嘅人工。第二，我要你用最快嘅速度、最低嘅成本喺佢哋之前拍完上線。我要班仆街輸到血本無歸啊！不過咧，喺拍攝過程中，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，我都可以做你哋嘅技術導師㗎噃。成交小凡嘅意思啊，喂，顧問。好，一言為定，祝我哋生活愉快。生活愉快。成嘅。呢度啊，
阿珍，我知你仲喺度死魷魚劇組度做長務，日日俾人點嚟點去，唔正常講句話嘅機會都冇啊！你知啦，喺呢個圈子要有料先有地位噶嘛。你啊都唔想成世做二打六噶。小凡，不如你照直講啦，你哋叫我出嚟，到底係咩事啊？阿珍，我哋同學一場，帶埋你個傲嬌咧，咁就梗噶啦。不過咧，我仲有單大嘢益你。事成之後，傲嬌副導演嘅地位就係你噶啦。嗱，呢一筆咧就係訂金，夠你捱半年噶啦。傲嬌總導演嘅你度咧已經簽咗名噶啦，只要你岌頭，傲嬌副導演個位咪你嘅咯。副導演啊，但係澳娛嗰邊啲人對我都唔錯。而且有米哥仲話過段時間帶埋我做場景設計添，但係做場景設計咁同你而家做長務有咩分別啊？澳娛嗰邊啲人對我都唔錯，而且有米哥仲話過段時間帶埋我做場景設計添。但係做場景設計咁同你而家做長務有咩分別啊？你睇咁死洋洋有米就知啦，佢自己啊都日日俾人點嚟點去啦，仲有啊佢哋咁嘅爛劇組、爛廠房、舊設備，仲要拖人工喎。你同我講呢啲劇組叫唔錯？你仲細咩？成日懵盛盛咁，醒下啦真。咁又唔係咁講嘅，佢哋都幾好人啦。仲有嗰個富二代啊，你真係以為係天降福星啊？死魚精嚟嘅咋，我都唔想講啊！馬有邊嗰條咁嘅粉腸啊，有咩用啫？乜料都冇嘅，日日天馬行空同我講理想，講啲不切實際嘅嘢，我聽到都想笑啊！最衰嘅就係嗰個咁嘅潤姐啊，佢眼入邊就係錢錢錢錢錢，哇！你覺得嗰班咁嘅人真係會睇得起你咩？但係你過嚟傲嬌就唔同啦。女啊，我真係知你好有夢想噶，你想做副導演啊嘛，你都唔想成世留喺嗰度做條鹹魚噶嘛，係咪？你講得啱嘅，我做咗3年長務啦，冇理由成世做二打六噶。咁你想點啊？我做咗3年長務啦，冇理由成世做二打六噶。咁你想點啊？嗱，條件好簡單，只要你繼續留喺條死鱷魚劇組度做我嘅臥底，佢哋咩拍攝進度啊、設備清間啊，只要佢哋有咩更新，你第一時間 send 俾我，到時我就可以搶先佢哋上線，咁佢哋就輸到貼地噶啦。嗰時咧，你就風風光光咁過嚟我哋傲嬌做副導演，呢啲咪叫做名利雙收咯，真。做臥底啊？好陰質啫。而且啊，如果俾人發現嘅話，咁我咪陰質喺呢個圈子，乜都係先到先得噶啦。有個人記得你嗰啲咩 loser 嗰啲咩廢柴咩？到時啊，你已經係傲嬌嘅人啦，又嚟到撐腰，俾人發現咁又點喎？奈你唔何噶喎。而且啊，我哋搶先上線啦，佢哋做唔落，係咪要散 band？你咪要重新揾工。到時仲想做副導演，二打六都冇你份啊女。到時仲想做副導演，二打六都冇你份啊女。我其實都唔想咁樣落去，我嘅夢想係做導演噶嘛。咁就啱啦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啊！真，你諗下，你幫我，咪就係幫緊你自己咯。到時啊，你就係副導演啊，全部人都要睇你支笛喎。呢種 feel 點多過做下事俾人點嚟點去啦，醒下啦真。小凡，我可以應承你，不過嗱，你話噶。如果事成之後，副導演個位係我嘅喎，放心啦，我朱小凡言出必行啊！只要你攞嘅料夠準夠快，到時副導演咪就係你咯。咁咪叻咯，走先啦。對唔住啦，各位大佬，我要嘅一直都係屬於我自己嘅尊嚴啫。我要嘅一直都係屬於我自己嘅尊嚴啫。掂，眼神係唔會呃人嘅。啱先我見到佢對死魚，見到佢對眼咧都有啲戲。登記，下一位。各位評委老師好，我做少少準備。天啊！請賜我力量，我要
做一條控制所有魚嘅魚王。天啊！可憐啊！我得唔得啊？停。咁即係點啊，導演？咁即係點啊，導演？我喺廣東已經漂泊10年，曾幾何時都好想放棄，但係我都一直要求自己咬緊牙關撐落去，撐到底。而家諗翻起，我隻牙都有啲痛嘅，其實。屌，唔係㗎，我都識啦。呢個戲精咁假，不如俾個管家角色佢做啦。冇問題。下一位。像個爛工場，當造星光大道。你喺邊度聽到你首歌㗎？喺你哋嘅帳號嗰度啦。我諗起我當初夾錢入劇組，入庫啦。我覺得我一定得嘅，我一定要撐到底。做呢個撐到底，攞份合同俾佢。多謝導演。第日通知佢過嚟做場務，打燈都得。下一位。老師好，開始你表演啦。條友做咩㗎？你條友做乜嘢㗎？釘板，唔係直接推入去得嘅咩？而家仲要釘板㗎？咪直接推入去嘅咩？你唔知嘅咩？做木工係嘛？咪做木工啊！係，嚟俾翻合同佢。哇，多謝。拉佢入道具組。劇集《美人魚與飼養手冊》今日正式開機。大家俾心機啲做嘢，今晚宵夜我嘅。我哋夢想可唔可以實現，就睇呢一次。有米你發乜神經啊？咪撞鬼啊你！唔係啊，你睇下傲嬌最新嗰集個反戰同埋對白都一模一樣，今次真係撞咗鬼啦！馬有邊？你同我解釋下，點解佢未 book 先知㗎？係咪你泄漏出去㗎？定抑或係我哋呢位天降福星傳出去㗎？阿珍？邊個阿珍啊？就係劇組個女長毛阿珍咯。誒，我記得啦，佢就係小凡嘅同學。我喺度做咗3年長務啊！呢3年以嚟，我日日都喺度做阿四。小凡話事成之後，我可以過傲嬌做副導演啊！呢3年以嚟，我喺度日日好似阿四咁服侍你哋，該我做嘅都係我做，唔該我做嘅都係我做啊！到頭嚟咧，你哋個字幕上邊寫咩啊？我係一個小小嘅長務咋？你哋邊度睇到過啊？我為自己啫。總之，我喺呢度，我睇唔到任何嘅希望。我唔想再成世喺度做阿四啊！呢部劇我可能陪唔到大家到最後。發生咩事啊，老陳？正準備大展拳腳，你就要走？我係好支持你哋㗎，不過我都知道而家劇組嘅環境。如果你走咗，啲劇本點算啊？你走咗，我驚佢搞唔掂啊！支付寶到賬20萬元。你咁係咩意思啊？師傅，錢我有啊，你攞個應急先啦。我要撤資。馬道，我好欣賞你嘅才華，但係生意歸生意啊，你哋連最基本嘅保密都做唔到，我點相信你哋啊？張總啊，我係新嚟嘅編劇啊，俾多次機會啦。俾機會？邊個俾個機會啊？我哋個劇本已經改緊㗎啦，俾多少少時間我哋。聽日啊，我要收到退款。總，終於等到你嚟啦，歡迎嚟到我哋劇組，呢邊請啊。阿林總啊，我同你介紹下，呢位係我哋嘅製片胡友潤。林總，歡迎光臨嚟我哋片場指導工作。呢個係我哋虛擬空間建造師楊有米。林總你好，叫我有米得㗎啦。
呢位係我哋嘅導演馬有邊。過嚟嘅路上，我喺網上有睇關於你哋劇組嘅指控。10分鐘，不如你哋解釋下。10分鐘，不如你哋解釋下。林總，我哋係好多嘅競爭對手，但係我哋行得正企得正喎。呢度有啲我哋嘅資料同埋時間對比，你睇睇。同時咧，我可以邀請你喺片場度睇我哋拍攝，我哋用行動證明我哋先係原創者。就係佢哋啦，大家唔好俾佢哋呃到啊！佢哋根本冇能力完成呢個項目㗎。我同你哋講啊，佢哋根本就係抄襲成嘅爛劇組嚟㗎，冇自己嘅創作能力，徹頭徹尾嘅 copy 劇嚟㗎。一睇就知佢就噏啦就噏啦。馬道，我係商人嚟㗎，我要睇下你哋嘅實力，得個噏字冇用㗎。所以咧，我今日過嚟嘅目的咧，就係想睇下你哋現場拍攝嘅能力，唔知方唔方便展示下咧 ？OK， 冇問題。呢一場咧就我哋今晚就要拍嘅戲。等等，男主角呢場戲啊，分明就係抄襲我嘅橋段啦，抄襲得一模一樣啊！一模一樣？咁就請你呢位原創者話俾我聽，下一句對白係乜嘢？我邊記得咁多喎？反正就係你抄我㗎啦！齋都未打完，和尚仲喺度啊！要唔要播個通話記錄出嚟俾你聽下？你播啦！你第一時間將個劇本 send 俾我，事成之後，我叫副導演個位咪就係你嘅咯。你播啦！你第一時間將個劇本 send 俾我，事成之後，我叫副導演個位咪就係你嘅咯。係阿珍主動提供㗎，佢話佢唔想同你同流合污啊！阿珍，對唔住啊，小凡，仲想喺呢行撈㗎。係我啊？點啊？我辛辛苦苦寫個劇本，因為隻八婆識唱兩首歌，氹得你哋開心，就企喺我頭上。咁多年嚟啊，編劇個位都係我㗎，憑乜嘢佢一嚟到就逼走我啊？馬有邊，你咪好識氹人嘅，你氹乜八婆去上床未啊？即刻同我啦！我決定投資，因為我見到真正嘅創意同埋熱情。林總，你真係我哋嘅貴人啊！不過有個條件，第一條，深度化商業植入，男主角必須使用指定嘅品牌手機，每集至少出現3個特寫，對白中要自然提及品牌口號。但咁硬嘅廣告同我哋劇中嗰啲草根人物嘅設定不符喎。人物設定係你哋嘅任務，我只關心我嘅利益啫。播放量低於5000萬，你哋團隊要共同承擔50%嘅製作成本。 5000萬係而家嘅3倍喎。有壓力先有動力㗎嘛，你要對我負責。主要配角由資方指定，呢位係平台力捧嘅新人，雖然演技有待提升，但自帶流量。你嘅意思係要我哋揾佢做主角啊？最後為保證播放安全，收聲啦！你講完未啊？我只係關心利益啫。我哋係要錢，但係我哋唔係出賣靈魂啊！呢部係乜劇啊？你講啊！